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MTF Channel，我係 Daisy，今日繼續邀請到大家非常之熟悉嘅黃國英 Sir 上嚟咧，同我哋講下市況啦。開始之前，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嗱，英 Sir，咁我哋咧即係講係一開始又講下一個美伊戰爭先啦，因為最近就叫做有一個比較重要啲嘅，即係即係佢哋嘅狀況，即係而家有啲唔同咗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初年初咧，佢哋聯手即係美國同以色列聯手對戰伊朗嘅時候咧。其實初就係話宣稱咧要改造中東啦，終結伊朗核嘅威脅啦。咁但係其實而家雖然即係過咗108日啦，咁而家雖然就達成咗一個叫做措辭比較模糊嘅停戰諒解備忘錄，咁但係咧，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咧，而家兜咗個圈，但係其實都冇真正改變過個區域局勢，甚至乎即係為咗要開放翻個霍爾木茲海峽咧，就美國又許下咗好多承諾啦。咁其實變咗咧，即係而家咧，即係發展到而家咧，其實會唔會冇即係美國不單止乜嘢都攞唔到，而且仲暴露咗佢哋嘅弱點，反而伊朗先係大贏家咧？英 Sir 你自己覺得咧？咁，首先呢個係 MOU 嚟嘅啫，咁就即係諒解備忘錄啫，咁就即係特朗普可能係用一個即係拖住先嘅即係策略啦，咁啊，但係跟住落去點樣傾啫？咁但係我諗就佢面對嘅壓力就係嗰個即係油價飆升，跟住民望落嗰啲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其實佢都即係冇乜辦法之下就咁樣咯。咁其實某程度上都可以話你係暴露咗個弱點嘅。咁就即係你即係伊朗嗰個銀性佢係估計唔到啦。咁就變咗我諗即係你咁講，其實就即係你都顯示出即係美國就嗰個軍事力量唔係啲人諗得咁勁啦嚇。嗯，係。咁但係而家咧，即係佢哋仲係喺度，即係雖然而家就簽咗個備忘錄，但係其實佢哋係。好多嘢喺度傾緊噶嘛，會唔會都仲係有啲變數咧？咁我諗個大方向，大家就覺得即係變數就應該都唔會太大嘅。大方向大家覺得都係想即係要令到個油價或者個世界嗰個供應鏈唔好亂咁，即係亂晒大龍啦咁樣。咁所以就起碼佢管理個期望上邊就做得相當之好嘅。即係你如果你以最衰嘅時候，佢油價都係即係百鬆啲啫，就冇話夾到去即係150、200嗰啲咁樣嘅情況，咁其實就即係管理期望上邊已經做得幾好。咁我覺得大家都覺得，雖然你話有拖2個月到啦，而家咁諗落去，咁你拖2個月喺度傾，咁但係即係大家都見過最衰嘅情況，咁亦都即係覺得話一個高油價其實美國係唔會承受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個咁樣嘅情況，即係大家唔會覺得個變數會好大咯嚇。嗯，係，咁即係而家油價咧就終於叫做即係跌翻啲落嚟啦。咁但係咧，嗯。即係上個星期除咗係個美伊戰爭嘅進展之外咧，就有聯儲局嘅即係會議，即係嗰個議息記錄啦。咁其實咧就雖然維持利率不變啊，咁但係咧即係俾人去認為今次佢市場解讀其實佢哋係偏鷹嘅，即係因為嗯。即係佢哋預計今年內係可能會加息啦。咁但係其實咧又有另一邊廂，譬如瑞銀嗰啲咧係覺得市場高估咗而家加息嘅風險啦。咁但係其實英 Sir 覺得加息嘅機會大唔大？因為始終加息即係下半年會唔會加息，對於個市場嘅影響都好大啦。即係英 Sir 覺得咧。我又唔覺得個加息會影響超大嘅，講真，即係因為你而家啲股份其實即係個重點都係啲 AI 供應鏈嗰啲股份啫，咁就嗰啲股份同個息口敏感度就唔係真係高得咁交關嘅。嗯哼。咁同埋我覺得就集體共識就係加1碼啫，即係唔會加超過1碼啦嚇，即係正常嚟睇就加 one quarter，跟住就唔會點樣再加落去。咁所以移動一個 quarter 嘅話，其實我覺得就唔會好大影響，因為而家都好多人拗，其實今次嗰個通脹其實嗰個壓力來自中東嗰度咧，係一個過渡性嘅因素嚟嘅。咁就所以就唔多似係會咁快就會即係我哋話連續加好多次息嗰個機會率其實就唔高。嗯。咁令到而家個情況就係個美金就冇之前咁弱啦。個金其實有其弱啦，而家咁樣睇，即係冧啦咁樣。咁呢個就反映翻其實即係如果你冇乜增長嘅嘢咧，其實啲人就會覺得係要平翻啲嘅，因為個息口又即係唔會落，仲會上翻啲啦。但係如果你係AI 股份，即係個股市方面咧，其實嗰啲人就唔係好理呢啲嘢嘅。
因為你加價就一定係緊要過加息嘅，即係嗰啲嘢加到價就 O K 㗎啦咁樣。咁所以對個股市影響就唔係好大，但係可能對於匯市同嗰個即係金市嗰啲影響會大啲咯嚇，或者對 Bitcoin 影響會大啲咯嚇。嗯，即係你即係英常覺得都係似係下半年係維持不變比較多嘅，即係而家只係個唔係，市。我諗at most 加多一次，加一次啫。咁就即係最盡都係加一次。咁而即係加唔加呢一次，其實我覺得都冇乜影響，因為嗰個市場唔會 discount 佢加多過一次咯，暫時。即係嗯我諗你加一次嗰個咧，其實就之前已經殺過一次落嚟㗎啦。即係個預期就嗰陣時同個 Broadcom 個業績一齊㗎嘛，個股市就殺咗一次落嚟。但係殺完嗰次落嚟就好快就冇乜特別啦，咁就所以就我覺得個市場就都係大家覺得頂多加一次咯。咁我覺得都係頂多加一次啫。如果你講問我嘅話，我就偏向覺得唔加嘅。但係嗯。就即係就算係加都冇乜所謂啦嚇，講真嚇。嗯，係。咁但係咧，即係而家個油價即係開始即係慢慢回落翻，個通脹係咪應該都開始會慢慢跌翻？即係都冇佢哋講到即係話啊個通脹升到而家係好耐未試過咁高啦咁樣。我諗失控嘅機會就唔高嘅通脹，咁你但係亦都唔會話好快就跌得好勁嘅，因為你其實就算你開翻都好啦，咁你其實都有好多嘢係破壞咗，要回復復常都要啲時間，咁所以就個油其實應該可能就你回翻落嚟，即係可能70零蚊喺度拗嘅機會比較高啦，咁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咯，即係落得再低啲咯，即係個機會率就唔高嘅。咁你個嗯通脹其實個壓力就唔算好大，但係亦都唔會話咁快就會落翻去咯。嗯，係。咁啊嗱，即係如果英 Sir 話即係加息可能對於股市唔算好大影響，大家又唔使太擔心住啦。咁但係咧，即係嗱，SpaceX 咧就即係前排終於係，上咗市啦。咁啊一開始就即係氣勢如虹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見到一開始就升得叭叭聲咁，但係都跌嗯得好快啦。咁見到即係其實去到好似琴日咁樣，佢一度係曾經跌破嗰個即係個嗯股價添嘅。咁但係之後就 V 型反彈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即係見到佢連續3個交易日咧都係跌嘅，咁啊甚至乎話有一日單日係跌咗16.4%，嗯係即係創下咗美股史上即係單一跌幅最大嘅股票之一啦。咁嗯但係咧，即係見到另一邊廂咧，我見到就有啲人喺度估咧，即係Elon Musk 咧會將 Tesla 同 SpaceX 咧就合併啦，就話將佢咧即係可能嘗試打造比美成係 嗯 Nvidia、Apple 啊呢啲咁勁嘅即係科技巨無霸咁樣啦。變咗咧，即係而家咧，即係 SpaceX 咧就即係回落翻啦，又會唔會係一個好嘅時機可以大膽買入咧？即係如果真係 Elon Musk 嚟緊有一個咁樣嘅計劃嘅話。我覺得純粹睇表面 valuation 嚟講，或者睇嗰個股價走勢嚟講咧，就搏唔過嘅。嗯其實就絕對唔平嘅，跟住就再加埋咧，其實大家都知佢就快會有一堆被動資金，規模都唔細要買嘅。但係即係個個都知，咁佢個股價都係即係咁樣咧，其實就有啲失望嘅，我覺得係即係回得太快啦，講真。係咁就變咗，我覺得即係唔係真係去夾嗰啲 passive fund 去買啦。咁即係唔係好多人即係去諗呢樣嘢啦，可能係。咁但係即係有呢個咁嘅期望之下，都係咁嘅走勢，我覺得就普通咯。咁就我覺得做法都可能你等佢個股票流通量即係真係放量先啦。即係而家你個上市初期其實就乾炒嘅啫嚇，咁就即係你買落去其實都投機性好重嘅，因為你都係賭個貨源唔夠多，然之後跟住就可能會偏高一啲咯。咁如果你真係趁呢啲時間走去拍嘅 Tesla 嘅話，咁其實 Tesla 就死梗嘅，我覺得係。有啲人覺得個 SpaceX 係因為你個股票太乾之下，就做一個比較相對高嘅 valuation，做個 benchmark，跟住做呢啲嘢咧，其實你係揾笨嘅，我覺得係。咁就變咗即係其實成件事就你等到 SpaceX 嗰個流通量逐漸去翻正常先至再算，我覺得就真係比較好啲咯嚇。嗯，係，即係而家即係就算佢跌翻去招股價附近，都仲係好高，係咪啊？即係仲而家你都仲係講緊萬幾億嘅 cap 啦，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個選擇就多的是啦。而家係咁啊，同埋你
講真，佢嗰個業務又唔係話真係好個透明度好個確定性好高咯嚇。嗯咁你都係一個即係發夢型嘅股票嚟啦，地當都仲係嚴格嚟講都仲算係啦。咁嗯。咁呢個夢俾幾多錢就大家各自有心水嘅啫，講真。咁但係如果你唔係話真係我想去發呢個夢而係真係純粹話，唉，我都係炒轉嘅話，咁其實你即係經過琴晚啲嘢懟得咁行之後，其實大把嘢揀啦，講真。咁啊唔使一定要去，即係佢已經算跌得少啦嚇咁樣咯。明德開戶即送你50蚊美金，轉倉優惠高達780蚊港元。不過你覺得即係啱啱提出嗰個合併計劃，你覺得大唔大機會啊？我覺得唔大咯。嗯即係因為你喺呢個短時間內，即係佢個股價個股票咁乾，走去做呢件事嘅話，咁你得幾個 percent 流通量，你走去做呢件事，跟住個 benchmark 即係個釐定嘅話，其實真係太過即係唔可以作準咯。咁跟住如果係咁嘅話，頭先我講，如果真係做嘅話，Tesla 死梗咯，即係我覺得會咁咯。係，咁不過咧，即係前排 SpaceX 即係上市之前就真係個氣勢好勁啦，即係有啲人係換咗馬嘅，咁即係但係學你話齋，而家好多嘢都跌翻咧，即係咪都可以買翻一啲即係即係前排即係回落咗嘅股票咧？其實都唔係前排啊，你琴日回啫，講真啫，第一日回啫，琴日係。咁我覺得你而家第一個要關要過就 Micron 業績啦，即係首先大家要過一過呢關先啦。咁而即係我覺得就即係因為太近啦，即係講緊即係今晚都嚟啦咁樣，咁就變咗就你都等多一晚都唔遲嘅，講真。咁就但係如果你純粹以個盤面嚟睇咧，我覺得就個市就唔係太驚嘅嚇。即係琴日就應該係韓國仔嗰度殺槓桿就賴起成個恐慌情緒啦。咁今日就穩定翻落嚟啦，但係就即係復原個力度都暫時有限啫，因為始終有 Micron 啦，咁韓國始終都係記憶體即係裂啦咁樣。咁所以就暫時嚟講，你睇落去就即係殺完嗰轉槓桿之後就冇乜，未有好多 follow through，又唔係好特別嘅。咁我覺得就你睇翻香港，即係如果你睇香港嘅話，其實嗰啲供應鏈嘅股票就好勁嘅，即係成個市就好差，但係啲供應鏈嘅股票就好勁。咁所以我覺得你睇落去，大家對於 AI 供應鏈個諗法其實都仲係比較正面嘅，睇落去就。咁就，所以我覺得唔驚嘅機會大啲。咁你要俾我講嘅話，其實我就覺得即係值得買翻啲先嘅，即係尤其係記憶體啦，我覺得係即係雖然係要考個 Micron 業績啫，咁但係即係正因為有呢個不明朗因素，所以先至跌得零舍金啲啦。咁因為佢哋個確定性係相對高，而估值表面上亦都係相對合理咧。咁其實買呢一類型嘅股票，我覺得係比較好啲，同埋之前因為 Broadcom 出完業績之後死得好金，咁我覺得令到啲人有啲即係喺個即係壞嘅經驗入邊學習啦，咁變咗就即係令到佢哋今次跌得比較多啲咯，咁其實都有得搏下嘅咁樣咯嚇。係啊，同埋之前有人擔心過就係究竟 SpaceX 上市完會唔會，因為之前炒得好勁，即係會唔會令到即係美股就好似係一個最後嘅輝煌咁樣？係咪大家都唔需要太擔心呢樣嘢咧？即係始終即係前排嗰個氣氛太強勁啊！係，咁我覺得你講緊最後輝煌就呢樣嘢講咗幾廿萬次嘅，講真就咁，但係你美股就始終你都即係有啲。即係嗰個死穴嘅，又唔係完全冇死穴嘅，始終你又去咗咁高。咁我覺得就你而家最驚嘅嘢就係嗰啲巨頭縮 capex 啦，即係資本開支。即係如果佢下一次啲巨頭業績嘅時候，佢哋即係講出嚟嗰個陣係冇以前使得咁多錢或者使得咁行嘅話，其實就有啲驚嘅呢樣嘢係。咁但係呢樣嘢未發生之前就驚嚟都無謂啦。所以。就暫時嚟講，我覺得就即係個升勢係集中咯。你睇翻琴晚咁樣殺法，但係啲人其實都唔係話即係全部嘢都殺落嚟咯，定係殺嗰啲即係升得勁嘅 AI 股啫嘛。其他嘢其實冇問題，咁咧即係證明嗰個錢都仲喺度咯。咁就變咗，我覺得又唔係太驚咯。咁但係就即係最大個死穴就係個 AI 供應鏈嗰個，即係嗰個 Capex 嗰個股仔係。有變化咯，咁呢個就會有機會嘅，因為我覺得就啲相對弱啲嗰啲公司，譬如 Meta 嗰啲，
可能有機會真係 lay out 嗰個 capex plan 其實可能唔係話真係太過進取咧，咁其實就可能到時候就可能成堆嘢一齊回翻多深啲咯嚇。係。咁但係譬如即係睇完美股啦，睇埋港股啦，見到港股咧其實都係不斷即係反覆受壓啊。咁其實譬如就咁睇，即係技術分析睇，佢已經係5連跌㗎啦。咁而且亦都係差唔多創咗係年內新低添啦。咁其實但我見到有啲人就話，而家港股嘅走勢咧，似係進入咗一個牛市二期嘅調整。英 Sir 覺得而家個港股其實個情況係點樣咧？其實係分化到爆嘅，即係如果你睇兆易創新咧，就係唔知牛市3期嗰啲形勢嚟嘅。咁你就唔係話成個市咁睇，我覺得係。如果你講恒指咧，絕對係熊市嚟嘅，就唔係牛市嚟嘅嚇。我覺得即係始終啲人係睇中國嘅 platform 咧睇得好差。咁有幾個因素，其實就第一就即係你而家知啲電信公司又要搞嗰啲 data center 啦，咁就即係呢個可能係即係國與民鬥啦咁樣。咁然之後跟住你 platform 咧，其實大家最中意嗰個咧就係冇上市嘅字節跳動啦，佢係威脅你所有嘢啦，無論喺人工智能啊、電子商貿啊，都係打緊你現有嗰啲上緊市嘅公司啦。而大家都係比較中意字節跳動嗰個 growth story 啦，講真。咁就所以呢啲全部大家都當係 loser 咁睇嘅，即係咁滯啦。即係無論你係流量啊、AI 發展呢啲電子商貿啊，其實你泛都係字節跳動睇落去，即係企理啲咁樣啦嚇。咁就再加埋咧，就鬼佬方面咧，大家都睇嗰啲即係頭部公司咧，嗰個即係資本開支咧係好大，然之後唔知點樣收翻。咁國內公司咧，你譬如騰訊使得少嘅，大家又覺得佢落後；使得多嗰啲，你又覺得有機會打水漂。咁所以其實你嗰啲平台股咧，個情況都仲係相當之差。個估值就即係呢又會有啲好 trap 啦，即係大家覺得佢估值好似唔高，但係實質上個股價就不斷喺度跌啦。就因為頭先講嗰幾個因素啦，咁樣咁所以即係你捏住嗰啲係差啦。咁然之後你呢一輪就因為大陸嗰個 retail 就好差，即係啲數據。咁 retail 好差，其實就電動車大啦。咁電動車就變咗嗰啲，即係嗰啲全部賣品牌嗰啲公司就全部都好差，係只寧德一隻就抽上嚟啫。咁啊，即係你嗰啲比亞迪嗰扎嘢全部都差到不得了啦。咁跟住，但係 retail 個數據差咧，啲人連嗰啲其他 retail 嘅公司都睇得好差，因為呢個其實就令到有一堆股票亦都轉得比較差。再加埋富途嗰單嘢之後咧，其實就大家覺得香港個理財中心又驚驚地啦，所以嗰啲香港保險又差差地啦咁樣。咁所以就即係你睇落去就即係藍籌入邊咧，其實就大部分嘢都係差嘅。咁就你唯一我覺得頭先講嗰啲咁多樣嘢差嘅咧，其實第一就個理財中心可能可以搏下，唔係咁差，或者係個 retail 咧，你覺得即係中國個零售咧，嗰個係個政策節奏影響，即係補貼嘅問題變化，所以有一段時間忽然之間修正，咁睇落去就未必真係咁差。咁但係即係啲人都冇你咁好氣，都係買晒硬件股啦。頭先講啲兆易創新嗰啲就即係而家就大牛市啦。其實你一大堆嘅工業股而家係大牛市嘅。咁我覺得中國就即係個港股咧就係工業股咧就抽爆嘅會係，但係咧就其他股份就會好差咯。暫時嚟講都仲係，因為係 out of favor 都好交關。因為如果你買消費股，你鬼佬大把俾你買啦。即係如果即係尤其你而家，我諗啲人係覺得韓國啊、台灣啊嗰啲地方啲消費力忽然間爆升啊嘛，咁即係你就可以去嗰啲地方嗰度有嗰啲國際品牌喺嗰度做得好嘅公司，其實係可能有機會 re-rate 嘅，其實係咁，所以你買中國消費股就有少少係即係蝕張啦，講真。咁所以我覺得就即係恆指就即係繼續都係差嘅。只不過係佢唔會話 free fall 咁樣跌咯，即係唔會話好似失控咁跌咯，而係陰乾咁跌咯。咁我覺得都個格局都可能維持會係咁咯。就偶然會有啲夾淡倉彈一棍咁樣咯，就但係彈得過3日先算啦，咁樣應該都好難嘅咁樣。所以就個港股就係咁咯，即係恆指就會好頹嘅，啲工業股就會好勁嘅，即係勁到你覺得買唔落手嘅咁樣咯，會係咁咯啊。咁即係其實如果建議即係而家即係咁多嘢可以買，係咪即係
都建議唔好買港股住嘅，即係咁難買，即係可能個指數又升唔到上去，跟住但又即係唔知邊啲位買入咁樣。其實如果你話即係買工業股咧，其實我覺得中國同香港咧係有一個優勢喺度嘅，因為中國嘅工業股咧就啲人就肯俾貴啲去買，因為中國其實係有好多優勢嘅，即係成條供應鏈好齊全，即係嗰啲尤其係嗰啲關鍵物料嘅供應嘅必定冇問題。咁就政策上邊非常支持，借錢又好平，即係啲銀行就好支持嘅。咁跟住咧就佢哋個管理能力就超勁，電力就一定冇問題，亦都係。咁就所以咧就即係啲人睇中國嘅工業股咧，其實你而家就 re-rate 緊嘅。如果你睇翻國內 A 股今日咧都係好多隻升停嘅，咁就變咗其實你睇落去就唯一個即係對於一般人嚟講最大嘅問題就係你揀落去你買唔落手喎，因為1000蚊嘅兆易創新你真係覺得話已經升咗咁多，咁你點買啫？咁或者好似智普咁樣，你由3000蚊變2000蚊都係講緊半日啫嘛，咁你點搞咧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操作難度上係比較高咯，但係如果你講投資價值上，其實就係值博嘅，即係有值博率咯，即係你對比其他地方其實係唔輸蝕嘅，即係對比亞洲區嗰幾個地方，其實中國嘅工業股其實係 OK 嘅，即係因為佢有頭先我講嗰幾個天然優勢喺度，咁同埋就佢哋嗰個國產替代，其實你見過，譬如你1347咁，你已經係一個即係超級勁嘅例子啦。咁就變咗，我覺得有即係類比1347嗰種股票，其實都有幾多選擇嘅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其實有啲值博率喺香港嗰度揾呢啲股票，但係個問題就係升咗，即係已經係累積升咗唔少，同埋就表面估值上邊係仲貴過出邊嗰啲公司，因為佢國產替代嗰個 concept 比較上係會有個日價，同埋就因為佢哋有機會去做瓜你啲佢出邊公司，譬如你睇最明顯就係中國隻巨石啦，即係600176對比日本隻3110啦。一隻就狂抽，一隻就狂跌啦。咁就因為即係佢覺得話佢已經可以威脅到佢嘅地位咯。因為當中國某一個產品，如果你個技術嗰個壁壘唔夠勁咧，中國一做到咧，啲嘢平到七彩啊。咁就變咗就即係會有咁嘅問題。即係所以其實就有值博率咯，但係就難揀咯。咁你炒出邊嗰啲，其實你都要驚中伏，就係俾中國即係捲死你咯。萬一你買足外邊啲工業股撞正中國捲到你嘅話，咁你就會死咯。咁所以呢個亦都係要留意翻嘅風險，即係唔係淨係除咗講 cut capex 咯，中國即係某一個 sector 崛起嘅時候會做瓜你，呢個都係一個買出邊股票要諗嘅因素咯嚇。嗱啱啱英 Sir 有提及過，就係恆指似係已經步入咗熊市，所以個恆指真係好大機會係可能甚至乎會有機會跌破2萬點添咧。希望就唔會咁啊，但係就就算唔係，我覺得意義都不大嘅。即係我就唔係好覺得估底係一個有意義嘅嘢嚟嘅。即係我當你日日好似咁樣跌一兩百，咁然之後偶然有一日就升翻500-600，然之後又重新再跌過1-200咁樣。咁你買落去，即係你買個恆指嘅話，你諗下你幾辛苦先得㗎，大佬。咁你諗下即係你彈上去嗰下，你係雞咁腳要走喎。咁你食親都係雞糊，咁你邊度吸口冚啫？輸就分分鐘輸大大嘅喎。即係啲人即係隨時你好似啲人嗰陣時覺得話阿里巴巴140蚊，即係由180蚊落翻140蚊，趁低吸納。咁點知而家呢啲唔係叫趁低吸納啦，呢啲叫高度飛起啦咁樣。咁所以就無謂咯，即係你無謂估個底喺邊度？個底可能係22,000、21,000或者23,000，甚至係23,000咁高都冇所謂嘅。因為其實佢個 pattern 就係日日跌啲，然之後偶然彈一轉勁嘅，然之後重複再跌過。其實呢個 pattern 我哋見過都無數咁多次㗎啦。其實就因為恆指嗰個組合上邊，其實而家嗰個吸引力係唔夠咯。最大問題係咁樣咯，係啊。係啊，同埋都沉寂咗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咁嗱，即係而家即係好快咧，就即係下半年㗎啦，英 Sir。咁即係嚟到2026年下半年，有冇啲乜嘢即係都要特別小心啲啊？覺得今年，我覺得最大嘅
睇法都係究竟嗰個即係，因為而家你全部嘢咧都係啲 AI，即係嗰啲巨頭咧去磅水嘅負責，即係嗰啲公司負責磅水去 finance 緊下邊中游嘅公司、中下游嘅公司，即係賣產紙嘅公司就大牛市，頭部公司就唔行嘅，其實係，即係 Microsoft 嗰啲股票唔行咗好耐㗎啦，講真，即係 Meta 嗰啲都係啦咁樣。咁就變咗你究竟佢哋幾時會忽然之間覺得話我哋個 capex plan 可能係要理智啲咧，咁或者係點咧咁樣？咁到時候就可能就會有個比較大嘅 pullback 咯。咁呢個就即係我覺得最大嘅風險喺呢度咯。咁其實就即係每次業績期都開始有啲危險㗎啦，我覺得係即係某一間公司講話佢哋嗰個 capex plan 可能係冇之前講得咁牛咧，咁已經開始大家唔係好收貨㗎啦，可能係。咁呢個係下半年其中一個問題嚟嘅，我覺得係，即係因為即係啲人係唔係睇緊個整體經濟，純粹係睇緊即係嗰幾兆美金係使落去個 data center 嗰度嗰個 rollout。咁其實嗰個 rollout就算佢想使其實都未必使得到啊，因為其實你起嘢唔係話起就起㗎嘛，即係你可能起下慢咗嘅話，咁你褪遲咗進度嘅話，咁你咪變咗你原本個 capex 可能係多啲嘅，而家就變咗因為佢起嘢起得慢，咁個 capex 細咗，跟住佢同你講話我哋個 capex 因為嗰個起嘢慢咗而要 delay 咁，跟住啲人就可能已經唔鋸咁啊，隻嘢懟㗎啦，可能已經係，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我諗而家我哋面對緊嘅風險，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講 technical 嘅風險就係而家嗰啲即係韓國、台灣啲人已經賭到癲咗咯。我覺得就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因為太多人係覺得買股票好過翻工啊嘛，咁你變咗就即係呢個係一個可能會偶然好似琴日咁樣出一啲好大嘅殺倉咯，即係呢個就經常都會出現啦，應該係因為好多人槓桿上啊嘛，同埋啲槓桿產品越嚟越多嘛，你以前要借孖展啫，而家你買啲2倍 ETF 3倍嗰啲，其實就唔使借錢噶嘛。嗱，實質上就已經借咗錢啊嘛，咁所以就呢個係會發生嘅嘢咯，我覺得係。所以都係唔可以長揸太耐啊，係咪啊？即係下半年所有嘢都應該咁講，即係就如果你長揸嘅話咧，你就要明白而家係一個高波幅反覆上升嘅格局。即係唔係慢牛啊，冇慢牛已經過咗噶啦，已經係，因為而家個情緒已經去到另一波，即係而家啲人覺得即係仲有好多嘢係冇得輸嘅咁樣，即係大家覺得係因為 AI 嗰個 data center 嗰個 build out 嗰個關係，覺得好多嘢個牛市，大家都睇緊啲咩缺啲咩會加價咁跟住就覺得嗰啲嘢即係其實就係買佢冇死嘅咁樣，咁啊變咗你會偶然會殺一殺嗰啲咁嘅人咯，因為佢哋買得太大嘛，咁所以就即係會好高波幅咯。但係如果你講緊個股仔上邊咧，就其實未必會。即係會變化得太大，即係長遠嘅股仔。但係問題係你嗰個波幅會好輕易有20-30% pullback，其實係好易咯。咁所以我覺得就你就算長揸都好啦，其實你可能攞100萬出嚟買股票嘅話，你可能係30-40萬係長揸，跟住60-70萬靈活啲走位咁樣咯。即係要咁做咯，就唔係話我全部100% 長揸嘅話咧，咁其實你個組合個波動可能係。今日100萬，聽日變咗80，後日就變翻100咁樣。咁你好，即係如果你好着緊嘅話，其實人都癲咯，會係咯咁樣咯。係，所以即係其實大家都要習慣咗呢個咁大波幅嘅上落啊，即係好多市場都係啦。好，咁今日多謝英 Sir 又幫我哋做咗個詳盡市況分析，都係嗰句有乜問題，歡迎下邊留言俾我哋，下次再幫大家問英 Sir。今日辛苦晒英 Sir，咁啊下次再見，拜拜。